冇見啦！話咁快，咁就12月啦，又到聖誕啦。咁呢個聖誕咧，亦都係我哋嚟到加拿大第2個聖誕節啦。咁大家有冇覺得我哋身後邊有啲？冇錯，有冇覺得我哋身處嘅環境地方有些少唔同咗？除咗有個聖誕樹之外，大家有冇覺得我哋間屋有咩唔同咧？咁如果有睇過上一條片咧，就應該知道啦。其實我哋已經 move out 咗，就搬咗過嚟 Edge。冇錯。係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翻我哋條 move out 片嘅話，可以喺呢度撳翻連結度睇翻上一條片。咁其實咧，今日咧我哋就邀請咗阿 June 啲同事過嚟我哋屋企開聖誕 party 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咁啱，仲有幾耐啊？我係冇標。OK。仲有個零2個鐘左右啦。1個鐘咋？咁我哋咧就趁呢個時間啦，嚟一個 home tour 俾大家睇下 O'Connell V 嘅 townhouse 係有啲乜嘢分別，好冇 ？Let's go。 Let's go。Hello， 歡迎嚟到我哋嘅新屋。一入嚟啦就係我哋嘅 mud room 啦。咁我哋呢一間屋咧就係冇 basement。呢個 mud room 我哋就買咗個架啦，就可以掛下衫啊，同埋加個鞋櫃啦。你會見到啦好多隻門喎。咁首先咧第一隻門啦，咁其實佢係一個好細嘅儲物嘅房啦。門口正對住嘅呢一隻門咧，咁其實係洗衣房嚟嘅。咁其實佢係機房嚟嘅，上一手咧係放雜物，係我哋後尾咧就將個洗衣房改咗落嚟，所以咧大家會見到有洗衣機、乾衣機。咁另外隻門啦，咁其實都係通嘅，但係咧一打開咧就係樓梯底。呢間 townhouse 仔咧嘅儲物空間亦都非常之大，非常之足夠。上到嚟第一層啦，咁首先一上到嚟樓梯啦，就有一個 powder room 啊，非常之好啊！如果人有3急，即刻跑上嚟就可以去個廁所。咁隔離咧就係我哋嘅廚房。咁大家見到啲廚櫃咧都比較靚，咁其實我哋就翻新過，原本嘅廚櫃係非常之舊、非常之爛。咁隔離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pantry， 原本咧就係一個洗衣房嚟，咁咧我就將佢改咗落去下邊機房啦。咁大家都見到啦，咁其實個廚房都唔係好大，所以就加個 pantry 咧係非常之實用。咁隔離咧就係 living room 啊 ，living room 咧隔離隻門咧就係我哋嘅露台，咁大家都見到嗰個景啦，都非常之開揚啦，都唔會話有啲屋擋住啦。咁呢個亦都係我哋選擇呢一間屋嘅其中一個原因。出翻嚟咧，隔離就係 dining room 啦。咁 dining room 隔離咧就有條樓梯就上去我哋3層啦。咁就係我哋嘅房間嚟嘅。咁首先一入去啦就係 master room 啦，就有個大嘅衣櫃啦。咁好明顯啦，呢個衣櫃就係俾阿 June 嘅。咁另外一個細嘅衣櫃仔咧就係我嘅。隔離咧就係通往廁所，見唔見到有2隻門？冇錯，其實呢個 full 嘅 bathroom 咧係有2隻門嘅，一隻門咧就通 master room 啦，另一隻門咧就通翻落去個走廊。咁其實呢間屋咧係3房1店個廁所，出到嚟浴室啦就會見到我哋另一間客房，屋企啊或者朋友過嚟玩嘅時候可以瞓啦。隔離咧就係另一間大啲嘅房啦，咁我哋就用咗嚟做書房，就放咗我哋嘅電腦啊、電腦台。咁點解呢？大家望一望隔離窗個景係咪好靚？咁我哋就希望可以喺度做下嘢或者打下機啊。咁你一擰個頭就可以見到一個開陽嘅景。咁我哋呢個車房呢，就係一個單車庫嚟嘅，咁呢外面就會加咗個 driveway 啦。咁其實總括嚟講，其實可以泊到3部車，咁一部咧就係車房，另一部就係 driveway， 可以泊多部咧就係 block 住我哋 driveway 咁樣泊喺路邊。咁今晚嘅 Christmas party 咧，我就準備咗整 malt wine 啦。咁其實 malt wine 咧就係一款好 classic 嘅 Christmas drink。一般喺歐洲啊或者英國咧，一到聖誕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一啲 cafe 啊或者一啲餐廳提供呢一種飲品。咁佢其實就係一款咧熱飲嘅香料紅酒啦。一般都會加丁香啊、八角啊、cinnamon 啊呢一類型嘅香料落去啦，連埋紅酒同埋橙去一齊去煲嘅。咁我就覺得佢其實係有少少似香料版嘅 sangria， 只不過一個係凍飲，一個係熱飲。做乜嘢？對唔到焦。
係嘛？你可唔可以自然啲啊？唔係咯，係咁樣咯。你嚟啊！